如果你諗住喺中山買樓嘅話咧，手上預算又唔多，又諗住翻香港方便嘅話咧，同埋咧周邊有生活配套嘅情況咧，咁今日呢個樓盤咧一定需要了解下啦。咁今日同大家推介呢個盤咧，就喺我呢個天虹商場後邊嘅一個樓盤。咁總價嘅話咧，僅需要40萬，所以擁有2房嘅單位。咁同大家推介呢個樓盤咧，因為呢個樓盤有幾大賣點嘅。咁第一點咧，呢個樓盤翻香港咧，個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樓盤周邊嘅話咧，首先第一點咧，有我哋嘅跨城巴士、深中巴士。喺博覽中心咧，坐18蚊嘅車就可以坐到深圳灣口岸啦，28蚊咧就可以坐到我哋嘅福田口岸啦。咁車程嘅話咧，全程咧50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灣啦，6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福田口岸啦。咁同埋咧，第二個點嘅話咧，咁周邊咧呢邊咧，我哋喺盛景上風咧有我哋嘅永東巴士啦，咁係可以直接坐到香港嘅屯門啦、荃灣啦、太子啦，咁所以交通咧第一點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咁第二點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啦。咁首先樓盤樓下咧，有晒我哋嘅食肆啦、商超啦，咁周邊嘅生活配套咧係相當之成熟嘅。咁第三點嘅話咧，咁呢個樓盤附近咧有我哋中山最出名嘅2大公園。咁第一個嘅話咧係我哋中山嘅紅樹林公園，第二個咧係我哋嘅中山嘅金鐘水庫公園。咁呢2個公園咧喺中山嚟講咧都係比較出名。咁所以咧住喺呢個地方嘅話咧，衣食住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無論我哋退咗休喺呢邊居住都好啦，或者係我哋平時過嚟度假都好啦，咁呢個樓盤咧亦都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咁第4點嘅話咧，呢個樓盤咧我哋係即買即入住即辦證，咁呢個咧亦都係非常之安全嘅。咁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一齊去睇一睇我哋嘅現樓。好嘅，咁而家咧我哋睇緊呢套示範單位啦，咁我哋所見識所得嘅呢套單位咧都係賣緊嘅。首先我感受下我哋呢個露台望出去景觀，非常之開揚，私密性相當之好嘅。咁呢個單位咧係層高5.3米，喺中山嚟講咧都係屬於比較稀缺嘅產品啦。成個中山嚟講咧，亦都係比較少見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放一個餐台啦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個交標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做一排我哋嘅櫥櫃啦。咁基本上嘅話咧都係夠用嘅。咁入門呢邊咧可以做一個鞋櫃嘅。咁位置設計咧都係冇問題。入到門口咧，我哋感受下我哋嘅衛生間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一個馬桶啦。沖涼嘅地方咧個空間咧都係夠用嘅。好，我哋上去感受下我哋嘅2樓。咁而家咧我哋上到2樓啦。我哋感受下呢個層高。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咁2樓咧，我做咗2間房啦。咁首先左邊呢邊咧，我哋做咗個次臥啦。咁我哋可以做書房啦，或者係我哋做一個瑜伽室啦，或者係我哋做一個房間都冇問題嘅。咁再入過嚟呢邊咧，我哋感受下咁呢個房間咧都係足夠大嘅啦。咁而且我哋有個窗台，光線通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套單位咧總價咧都係4字頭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私信WhatsApp我。